哇！玩咩事啊？哇！你睇勁多，哇，咁多！ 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就應邀呢個深圳光明美爵酒店，就過嚟做一個體驗，同埋我哋去試佢哋嘅卡丁車嘅 package。咁我哋首先咧就點樣過嚟咧？就喺福田口岸過關人就坐4號線，係啦，就由呢個福運站一路上去到呢一個咧紅山站，就轉光明線綠色呢、個，一路再上嚟到呢個叫做鳳凰城嘅車站。咁咧，我哋見到呢、個好大隻字啊，雞蛋咁大隻字，寫住鳳凰城站啊。咁除咗呢個站之外咧，再去遠少少嘅地方咧，呢、個方向咧，嗰邊仲有個站咧係叫光明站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朋友過嚟嘅時候，就唔好搞錯落錯車啦。好啦，我哋出咗 D 出口之後咧，就直接喺商場嗰度就唔使離開呢個地鐵站條橋嘅範圍，就直落到酒店噶啦。過嚟都好近嘅，其實我哋行地鐵站過嚟，可能都係2分鐘啦。經過商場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睇。哇！都有好有地圖書。個 lobby 幾大？係啊，個 lobby 幾大嘅，佢樓底都好高嘅。我哋見到咧，左手邊呢度咧係有個休息嘅地方，有酒吧有咖啡飲啦。啲裝修到新城。係啦，佢係比較新派嘅酒店嚟嘅，個裝修個格局似係。係。啱啱入到嚟酒店前台咧，喺佢前台隔離就見到咧有個牌咧，就寫住由光明酒店返香港嘅巴士。補充翻啦，酒店最大賣點咧就係有呢個接駁車直到呢個寶安機場，咁直接過嚟光明玩完一晚之後咧，咁第二朝再輕輕鬆鬆咁轉機去其他地方嘅話，咁就最正啦。佢呢個環島中港通咧，香港有25個上車點出發，或者喺呢個光明美爵酒店返香港嘅喎，一日都有3班車來回，咁詳情可以撳暫停睇下時間表嘅喎。咁由呢個吧台嗰個方向咧，咁喺度行，轉右有個側門，呢度入去咧就係買直通巴士飛嘅地方啦，同埋佢可以喺度等嘅。好，我哋就分配咗間房係14樓嘅，我哋一上去就望埋佢，仲有2種好特色嘅房間嘅，咁佢哋就帶我哋參觀下，我哋去睇一睇，拍俾大家睇。我哋首先睇咗第一個房，佢有一個咧係家庭房嚟嘅，就係 for 啲小朋友啊，一家大細過嚟玩啊咁樣啦。見到嗱有張小朋友嘅床，咁佢嘅格局咧都比較係和諧啲啊，家庭式係適合小朋友過嚟玩啊。仲有間屋咧係俾小朋友玩嘅，睇下咩樣先。係啦，咁個景咧就呢度都係比較高，可以幾開揚個景，係望到我哋頭先搭嘅地鐵啦，咁望到呢一個光明區嗰啲發展嘅樓啦，同埋下邊嘅商場啦，我哋睇到係啦。過到嚟呢邊有一個係衣帽間啦，係啦，個地方都大嘅，咁又有衣架衣櫃都好齊嘅，夾萬。再轉咗嚟呢邊，我哋有個好大嘅浴室，浴缸啦。拉開佢，呢邊係一個廁所嚟嘅。我哋拉開另一邊啊，呢度係一個浴室，企缸係一個淋浴間嚟嘅。咁佢乾濕分離咧都做得好好嘅個感覺。
同埋裝修都比較新嘅新派嘅酒店，入到嚟都幾舒服嘅感覺係。咁酒店呢度幾好喎，咁佢咧就係一個電子馬桶，即係好似平時去日本嗰種撳個掣可以就刷一刷 pat pat 啊嗰啲咯。嗱，個掣就喺側邊嘅。我哋出咗電梯咧，喺呢個主題房有幾層，佢哋係咁樣嘅格局嘅，有啲陶瓷啊、畫啊，同埋啲雕刻，即係石雕、木雕啊嗰啲咧，哇，好有即係嗰個藝術氣氛啊！呢個好似畫廊咁樣出咗個電梯嗰個大堂嘅時候啊，咁我哋而家望一望我哋第二間個主題房，頭先嗰個係企鵝主題房，係冰雪世界，而家望一望第二個。好，我哋嚟到第二間嘅親子主題房，佢呢個主題咧係一個樹屋嘅格局嚟嘅。咁我哋見到佢係佈置得都係好靚啦，有上滑梯啦，有一個床啦。咁床嘅上方咧係俾小朋友瞓同玩嘅地方啦。嗱，經過呢度一路喺張床度就可以上滑梯上落嚟啦。咁係又可以玩又可以瞓咁樣，係都好有心思嘅呢個，係啦。咁佢嗱有個帳篷啦，就好似露營咁啦，俾啲小朋友過嚟玩。咁一樣係有個小嘅台啦，咁就俾人哋佢仲有啲遊戲嗰啲可以玩下啦，係啦。譬如俾小朋友認下啲動物啊咁樣啦，森林嘅動物啦，係啦。咁個廁所同埋佢個衣帽間咧，就同頭先嗰間房嘅就都係差唔多啦。嚟到呢個酒店咧，佢5樓咧就係設施嘅地方，健身房啊、泳池同埋洗衣房都喺呢度嘅。係啦，我哋望一望先。係啦。嚟到呢度都有健身房咧，咁佢哋好中指啦，係可以望一望。健身房嘅設施都好齊嘅，佢嗱係好大啊，見到好多跑步機啊、舉重啞鈴啊。同埋啲健身器材啊、單車機啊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如果食飽咗自助餐嘅朋友就可以落嚟呢度做翻個運動啦，係啦。佢地方真係好大，比我哋平時香港嘅會所嘅健身房仲要大啊！嚟到呢一邊咧，係啦。呢度咧咁聽酒店佢哋嘅介紹就係24小時開放嘅。咁呢度仲有個應該係唔知係咪空中瑜伽嗰啲嘅繩啦，係啦，仲見到一部樓梯機，係啦。咁我哋望下啦，過到嚟呢度仲有係打boxing嘅地方，好齊啊啲嘢真係完全。呢度有個跳舞室啦，係啦，好大嘅跳舞室。同埋啱啱聽佢哋講咧，酒店咧就咁啱最近咧就成為咗呢一個5星啊，國際俾5星佢哋呢個酒店係。我哋上到嚟佢嘅健身室出邊，咁就有一個游泳池，咁就都係可以俾人游下水啦。咁佢話好大又唔係好大嘅，不過就都足夠游水噶啦咁。哇！不過啱啱發現咗一樣好玩嘅嘢。平時我哋去酒店咧，咪要啲卡咁樣上電梯升降機嘅。我哋頭先咧張卡嘟係唔使撳掣嘅，係直接已經係去到14樓啦。佢呢個科技係幾好。係好，我哋去睇睇我哋自己間房。我哋係1408。好，咁我哋嚟到我哋間房1408。今日我入去望一望我哋間房嘅格局，做個 room tour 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請進。好想入到嚟呢度有個長嘅地方啦。咁第一個轉角位就係一個廁所，係一個刷牙洗面嘅地方啦。又係啦，咁呢邊咧就有2道門，一都係拉嘅，咁我望一望係咩嚟㗎啦？好。呢一邊左邊拉開係一個企淋浴嘅地方，就同頭先親子房嗰個就都似嘅，不過就冇頭先嗰個咁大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右手邊呢間，右手邊呢間都係啦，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嗰個係一個自動馬桶，就好似日本嗰啲咁咧。就算你冬天都唔怕凍，怕凍親你個 pat pat 啊！對住就有一個係
俾人掛衫啊、擺行李嘅地方啦。咁佢亦都有呢個浴袍喺度嘅，拖鞋啊、稱啊、磅啊都齊晒喺度㗎啦。好，再入嚟我哋呢間房，水煲啦、杯啦，有2支飲用水啦。咁我哋嘅房間係2張單人床嘅房間。好，入到嚟，有張小圓台係俾你辦公嘅，可能有啲公事啊，或者係要寫下嘢啊，咁都可以喺度做嘅。咁另一邊右手邊呢個位，窗邊位咧就有張梳化仔，同埋有個小茶几。房間嘅景觀望出去咧，我哋喺14樓，都係一個開揚嘅景觀嚟嘅。咁啊，望到呢度深圳嘅高樓啦。同埋下邊我哋見到係頭先我哋行嗰個商場啦，咁對面亦都有一個商場嘅，即係我哋呢度酒店係有2個大嘅商場包圍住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暫時嚟到呢一度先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玩卡丁車嘅地方啊，就叫探索者卡丁車，就係室內嘅一個卡丁車場嚟嘅，喺3樓。喺我哋頭先下榻嘅光明酒店過嚟呢，如果係搭私家車，即係滴滴嗰啲呢，過嚟就大概20分鐘到啦。咁呢嗰個賽車電話呢，就喺3樓嘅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到底係點樣樣。好，咁我哋上到嚟3樓啦，咁又嚟到呢個室內嘅卡丁車場。咁啊，睇下一個格局係點樣樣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呢架就係佢嗰架車啦。咁啊，坐落去係啦，咁個場咧就係咁樣。佢呢度有小食亭啦，有小食亭可以買嘢飲啊，買嘢食啦。咁佢過少少另一邊呢度就會有個係嘅公仔嘅地方啦。咁我相信呢啲就唔係大家重點啦，重點就係呢個卡丁車場啦。我哋譬如帶啲小朋友嚟玩，可以喺度坐，等佢哋入去玩，睇住佢哋飛車嘅英姿都得嘅。咁呢邊咧就有啲 lock 架咧係可以係借用嘅，咁啊數碼就選個 lock 架去擺嘢啦。咁有啲賽車服啊，呢度就係個前台啊，咁有啲鞋啊，有零食嗰啲啊，瓜子嗰啲可以俾你買啊咁樣嘅。嚟到咧前台咧就出咗張飛啦，簽咗生死狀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嗰一邊做一個睇下個簡介啊，同埋介紹下點玩咧。啲安全守則嗰啲例牌啊，係咯，嚟到呢邊咧就睇個視頻咁啊，講下啲安全守則啊，點玩啊，有冇啲注意事項啊咁啦，咁啊都確保翻大家安全嘅。喂，咁慢啊！咁今次咁好玩嘅2小時卡丁車體驗活動呢，都有優惠套票可以買喎。咁睇翻 KKday 比原價嗰個套票仲更加優惠。咁人均呢都係600幾蚊就包晒2日嘅自助晚餐同埋早餐。咁仲要有得住同埋玩埋，咁真係認真抵玩啊！咁記得出發前去 KKday 訂咗先啦。我哋酒店附近咧就有個叫萬達廣場嘅一個商場啦，個商圈啦都幾大嘅。咁我哋睇下入邊咧都好多嘢食啦，有珍珠奶茶啦，有雪糕啦，有炸雞啦，有霸王茶姬啦，有pizza 啊、Domino's 啦嗰度啊，入邊仲有好多其他餐廳，有轉頭拍埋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我哋而家過到嚟萬達廣場呢邊啦。我頭先所講咧。呢邊係食嘢係會豐富啲嘅。首先入到嚟有間係食蟹啦、半哥涼啦、小食啦，有檸檬茶啦。樓上咧係有光明乳鴿啊，有蛋包飯啊，咁有雲南菜啊，有韓國嘅烤肉啊，同埋有呢間係食小食嘅鋪頭啦，雞翅包飯啊咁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行到最尾個商場最頂嗰層咧，仲有個萬達影城啊，係 IMAX 可以睇埋戲嘅。咁正所謂咁啊，嚟到玩咧，一家大細
就乜嘢都可以包晒，食嘢又多，玩嘅又多，個酒店亦都係唔錯嘅。咁又有卡丁車玩，再加埋有戲院啊，有嘢行啊，咁我諗一家大細，爸爸媽媽同埋小朋友都會好開心。好啦，咁我哋暫時就行到呢度啦。好，咁頭先呢，我哋講過酒店嘅隔離就係有個叫做萬達廣場，咁呢，隔住條馬路對面喺呢個鳳凰城站嘅隔離呢，仲有一個更加大嘅商場叫藍鯨世界。咁佢入邊呢，食嘅嘢好多啦，買嘅好多啦，有彩妝啊，買女士嘅嘢啊，食餐廳啊，咁係啦，咁佢可以見到佢個佢有個字叫做藍鯨世界，下邊有條鯨魚，呢個就係佢嘅地標啦。咁我哋而家落去睇睇，入去望一望。好，咁我哋又落到嚟呢個藍鯨世界啦。咁啊，好大條鯨魚啊，下邊嗰度。咁啊，都係嗱，其實咧，大陸呢度深圳普遍嘅商場咧，佢哋都係有呢啲奈雪的茶啊、茶飲店啊、咖啡店啊，係特別多嘅。咁我哋見到沿途咧，都係個個商場都係啲格局都係咁上下。不過呢個商場睇落係大啲嘅感覺。哇！佢條鯨魚仲識噴水喎。好，咁啊入到嚟我哋呢個藍鯨世界呢個商場啊，哇！你睇到係好大嘅。一望無盡啊嗰邊，咁呢度一入嚟就有啲香港嘅金鋪啦，周大福啊，六福、周生生冇周大福，咁咧呢度有賣衫嘅鋪頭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啊，直望咧前方咧就有間 Uniqlo 好大啦。咁你睇下下邊其實都仲係有好多層嘅個商場，好大好大。咁相比起頭先嗰個萬達廣場咧，咁呢一邊咧就比較着重於係買嘢多啊。我哋嗰邊頭先萬達廣場咧，一入到去就多數都係啲餐廳啊，買嘢食嘅地方啊咁。真係有周大福嘅喎，金至尊、周大福都有嘅噃。咁大致上都幾靚，同埋佢呢度有一樣好啊，就係比深圳咧近我哋口岸嘅商場咧，呢兩個商場藍鯨世界同埋萬達廣場咧，佢都係冷氣係勁啲啊，比較夠啲嘅。咁可能係人流冇嗰邊咁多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呢邊行就會舒服啲咯。嗱，我揾到個水牌，咁啊睇下呢個商場咧，嗰啲鋪頭大致上乜嘢啦。咁啊去買汽車啊，小鵬汽車可以嚟呢度買車嘅嚇，你中意嘅話，有李寧啦，國內嘅運動品牌啦，優衣庫啦，跟住有啲屋虎貓館，同埋有啲茶鋪啦，有眼鏡啦，有包狀元啦，海王星辰買藥㗎啦。係啦，佢多數都係買即係做嗰啲賣嘢嘅為主咯。呢個商場真係咁，就食嘢方面就應該比較少喺呢邊。飲品店咧有優大叔啦、Starbucks 啦，咁其他就係金鋪啦。我哋見到有肯德基啦，有鮮芋仙啊呢度，同埋30老抹茶。咁我哋睇到咧，其實佢B 地下嗰層去到 B2咧就停車場啦，咁 B1咧就有間超市添嘅，咁樣佢地下層就係賣女裝啊、休閒食品啊，而家我哋呢層就係賣珠寶啊，六福、周大福啊、周生生嗰啲啦，去到4樓就係戲院啊，同埋嗰啲頭先我所講探魚啊嗰啲大型啲嘅餐飲店。哦，原來呢邊都有嘢食嘅，我哋而家過到嚟行到商場嘅尾咧，都係見到係有啲餐廳嘅。佢最上面嗰層咧有間叫做極客森啊。係遊樂場，應該係畀啲小朋友，譬如玩下啲推銀仔啊、打遊戲機啊嗰啲咁嘅地方啦。即係一家大細放電都好啱嘅呢個商場其實。好啦，大致上我哋咧呢個藍鯨世界就行咗一圈啦。咁啊略略咁樣，咁咧我哋經過呢個鳳凰站，就翻去我哋嘅萬達廣場嗰邊咧，就可以翻到我哋嘅酒店或者經過。我哋而家行翻過去啦。出到嚟啦，咁往翻地鐵站方向行咧，其實佢都係有可以咁樣喺出邊上去上面嗰啲層數去到玩啊，去食嘢。咁你見到其實呢度都真係幾多鋪頭下嘅，要食咩啊、玩咩啊都有。咁當然都係頭先嗰句，隔離嘅萬達廣場係更加豐富嘅，對於食嘢方面嚟講。係啦，頭先嗰個商場嗰個超市咧，應該就係講下邊有間 KKV 嗰間大型超市啦。嗱，我哋酒店咧，啱啱行完萬達廣場出嚟咧，就見到啲攤位全部開晒啦，見到有跳彈床啦，有嗱，譬如啲揸車啦，咁有旋轉木馬啦，有小雞快跑啲咁嘅小型小朋友過山車啦，
咁樣都好多嘢玩啊！啱啲小朋友過嚟放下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到嚟餐廳，咁啊酒店嘅食自助餐，咁啊包一餐嘅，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啊！呢日雪糕啦，Gelato嚟嘅，有熱茶啲啦，咁就有個飲品櫃啦呢度。我睇下咩點心嗰度，粟米。呢個係唔知係乜嘢嚟嘅，好似都係粟米嚟嘅。番薯，呢啲係好健康啲粗糧嚟嘅喎。蒸包、蝦餃，呢個係有個珍珠雞喺度嘅。蒸包，再望一望先，跟住呢度就生果啦，有啲亦有 pizza， 有綠茶餅，有薯條，咁啊有壽司啦都。有隻黑色嘅飛魚子定蟹子，我轉頭要試一試先。咁我哋轉到過嚟呢邊咧，就有有啲生嘅食材喎。佢應該係有麻辣燙或者係燒烤啊，或者麵嗰啲。佢啲水魚啊、黃鱔啊、牛蛙啊嗰啲都有喎。咁啊好齊全啊，就啲嘢都乜都有食。咁有肥牛啦，有小黃魚啦，有帶子啊、螺肉嗰啲啦。咁同埋呢個現切吊龍咧，咁就係火咧。我哋頭先所講台面有兩個係細細個嘅打邊爐啦，每人有一個一人鍋，係啦。轉頭都要試下啲牛肉睇得唔得食嘅。咁我見到呢啲係開咗殼嘅呢啲沙白，但係啲蝦就係唔係紅色嘅，我唔知係咪可以生食。轉頭問一問佢先。更正翻少少嘢，頭先咪話呢啲係凍海鮮嘅，原來唔係。九節蝦係生嘅，南美白蝦都係生嘅，沙白蝦開咗殼，但係都應該係唔係即刻食得嘅。呢度係一個係好似成都嗰啲冇菜咁嘅地方，有沙律啦，咁我見到有啲一串串嘅麻辣嘅串串啦，呢度有啲調味料啦。再過嚟呢邊係有啲蔬菜類啊，咁應該就係煮麵嘅地方，麻辣燙嘅地方啦。有啲丸啊、冬菇類啊。呢個位係刺身啊，三文魚、吞拿魚、希靈魚。好，呢個應該係燒烤部，咁啊有散蠔啦、羊肉串啦、骨肉相連啦、雞扒、牛扒、羊扒都有得食嘅。係啦，咁再行過少少就係海鮮啦，佢已經係燒海鮮嘅。係啦，咁我嚟到隔離呢邊應該係一啲麵部啊，即係食粉麵嘅部門啦。咁就自己攞完之後就俾個廚師去整啦。好，睇下啲 hot plate 有啲乜嘢先。呢個叫無事紅燒肉，哇，好正，不過好肥。咁啊，中意食紅燒肉嘅朋友應該就係福音嚟㗎呢個。再隔離有個香辣蝦嘅，見到。好，咁再過隔離呢個係豉汁炒蜆啊！哇，係仲有青口嗰啲，好大隻，轉頭要試一試呢個。好，跟住再行過啲就有啲正路嘅啦，就有炒飯啊，有呢個哇，呢個係榴蓮嚟嘅。咁我就唔好榴蓮嘅，咁但係如果中意食榴蓮嘅朋友應該就係好開心啊！見到呢個。咁再過嚟隔離有個蛋撻啦，港式嘅葡撻啦，呢個係。咁有佢嘅乾炒牛河啦，不過咧乾炒牛河睇落就唔係咁濕潤啊，真係好乾啊。好，呢個客家嘅鹽水鴨都幾靚仔，呢個就。好，再過嚟有呢個牛柳粒，就係秀珍菇炒牛柳粒。呢個人都幾正嘅，都係。好，仲有呢個係薯仔炆雞啊，咖喱薯仔炆雞啊，同埋有個烤土豆 ，bacon 烤土豆。最後就係一個菜心，係啦。咁我哋去到最尾咧，呢度就有個西湯、奶油南瓜湯同埋海鮮番茄濃湯，睇下咩樣嘅先。就係咁嘅樣，奶油
咁就海鮮番茄濃湯啦。海鮮我唔知係咪後加定喺底啦。朋友阿七就中意食生蠔啊，所以我哋見到有生蠔，即係過嚟排隊啊。哇！有紅酒喎，得唔得？OK 啊，有？OK 啊，係。佢仲有白酒啊，其他酒可以試嘅。不過我朋友飲紅酒啦，阿七中意。都唔會好酸啊嗰啲咯，幾好嗰啲。好，揾阿七幫手大家試啦。好，呢個係生蠔先攞嘅，得唔得啊？肥唔肥味啊？啲酸味都幾重，不過就唔係好大隻咯。我唔理啦，真係。不過可以飲咧，又 OK 嘅喎。係任食就已經好大啦，係啦。咁啊到我食得嘅啦，咁啊攞咗啲刺身啦，有三文魚啊、吞拿魚啦，咁我試下三文魚得唔得先？見佢就冇乜油花啊，或者係嗰啲色，即係嗰啲白色嗰啲肥膏嗰啲紋，我試下好唔好食先啊？還可以嘅，即係你話係好高質嘅三文魚刺身，你又話就唔係嘅絕對。咁另外試埋個吞拿魚啦。吞拿魚就差少少啦，佢個肉質比較腍啊，個感覺。但係原來刺身都係撞手神㗎喎，我攞嘅係完全冇白色嘅油花，我朋友攞阿七攞嗰嚿係有油花，兩嚿都有，係 OK 嘅佢個嚿嚇，所以都係睇運氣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六吊龍，嗱試下啦，點啊？掂唔掂啊？啲牛味都幾重嘅。OK 嘅。OK 嘅，不過係有少少黐牙我覺得。馬上。兩隻望住你咁樣。我哋個大閘蟹就到咗啦，咁咧佢今日先要換 menu 嘅啫。咁啊，一人有一隻嘅。如果喺度我哋個 package 裡面包住個餐廳有一隻嘅。咁你睇到佢沙煲咁大，拳頭咁大隻，咁啊轉頭試下咧拆開去睇下啲膏係咪真係咁多啦。哇！發咩事啊？哇！你睇勁多。哇！咁多？得唔得？哇！都比重蟹膏味，係嘛？好濃啊 ，jam 住個口啊，都幾正呢個。通多少少關於大閘蟹，咁佢呢度咧，佢提供俾我哋兩隻咧，都係蟹膏嚟嘅。咁如果中意食啲高 creamy 啲嘅咧，就啱晒。如何啊？味道如何？佢啲酒味咧就唔係太重，不過啲咖啡味咧都 OK 啊。好，最後嚟到佢話係意大利雪糕，睇下係咪真係住喺度啦？芒果味、抹茶味、香草曲奇。呢個係草莓士多啤梨味，咁有個香草曲奇，即係揾呢啲冷下曲奇。咁啊試下佢係咪真係意大利雪糕啊？好，我哋呢個雪糕畢咗，每隻味畢咗啲喺度。佢一邊腍啲咯，不過個味都唔差嘅。咁啱啱試咗呢個咧雞尾酒啊，咁佢有好多款嘅都。咁啱啱我試咗荔枝味啦，咁呢度仲有即係提子味啦。咁呢個就菠蘿味，咁仲有呢個係水蜜桃味咯，都有好多款。咁下邊嗰啲就係其他梳打酒啦嗰啲，咁啊未飲過嘅呢隻就。咁好啦，食完個自助餐呢，咁我哋做翻個評測啦。咁首先入到去嘅環境氛圍啊，同埋啲服務嘅質素呢，我哋可以話係中上嘅。咁但係自助餐嗰個食物質素方面呢，咁亦都係唔錯嘅。咁啊睇翻今日早餐咧，我哋食咧就中西嘅所有嘅種類都好齊全啊，簡直係令到你揀都揀唔到啊，選擇太多，咁味道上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係啦，我哋都係食咗少少幾樣嘢，咁就都好飽啦已經。咁係咯，整體嘅質素係真係唔錯。
好啦，咁嚟到呢個旅程嘅尾聲啦，咁我哋總結一下做一個咁酒店方面嘅硬件配套啊，就非常之高質素啊，佢係好新淨啊，個感覺都係好舒服啊，裝修啊，令到人哋係感覺到好自然啊。啲員工啊喺度做嘢嘅人咧都好有禮貌，即係好似頭先我哋食完早餐上嚟，個清潔姐姐其實都唔關佢事嘅，咁佢都會同你講，客人你去邊層啊，咁佢主動幫我哋撳 lift 啊，就會打招呼，咁係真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講翻酒店附近配套啦，有兩個大型嘅商場啦，行街啊食嘢都係一流啦，咁佢嘅自助餐都係好食嘅，包括埋早餐都一定有驚喜嘅。附近仲有個科學館，就同埋有個康榮公園。咁就都適合咧帶小朋友過嚟一家大細親子樂啦，再加上佢呢度仲有親子房，咁我哋琴日介紹過嘅就有叢林房同埋有個企鵝房，咁所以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如果係2日1夜嘅行程嚟講，最後仲講埋一樣嘢就係佢將會開通地鐵13號線，咁就可以係喺香港過關，喺深圳灣嗰邊直接就過到嚟呢邊，咁更加方便啊！對於之後嚟旅遊嘅朋友。